啱考完呢一個 mod，覺得你自己嘅表現點咧？ Conquest 咧每個 topic 都係未温嘅，所以做嘅時候咧係完全一種被拋棄嘅感覺。然後個 MC 其實還好，我知道佢大方向係做乜嘢，但係我就係計唔出咯，就係有某啲細節嘅都記得咗。有啲橋啦，可能計數嗰陣時真係會計得快啲咯。計數機個 program 好有用啦。即係個 program 有用啫，你覺得？唔係，有 first of all 係啦個 program 好有用啦。Second of all 諗嘅方法唔同咗咯，即係以前做 MC 個 mindset 可能係真係好60個鐘，我就照計啦。然後但係而家就會有一啲諗嘅方法，然後就真係快咗好多咯。其實今次呢一個模擬試有一半以上都係 past paper 嘅題目，即係你唔識嘅原來大部分都係 DSE 嘅 past paper，包括有最新2025嘅題目喺入邊嘅。都預料到啦，其實。咁其實係淺㗎喎。即係做下都會覺得哇，好似出街之後，如果俾同學睇到咧，你死硬我同你講。唔係，即係 I mean 即係我唔識係真啦，我唔識係因為我冇温啦。但係如果温咗，suppose 應該係識嘅。即係你覺得唔識係因為未温啫係嘛？即係你都知道自己衰咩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記得嚟緊一定要勤力啲去操 past paper 啊，得唔得？OK，今日多謝晒兩位同學嘅分享。